除咗將意大利宮廷式設計由酒店外邊伸延到裏邊，仲混合咗泰國帝王式嘅豪華裝修添，成世人都未見過啊！大開眼界咧！佢喺各樣細節上都一絲不苟，真係同我好夾噶。係啊係啊。哎呀！好嘢喎，呢個咁都俾你估中㗎。梗係啦，唔係點解會叫我講世界盃啊？喂，係時候去嘆啦。表哥啊，真係識彈啦！唉，淨係試下呢度正宗嘅泰式4手按摩，嗰種舒服法啊，真係由頭到腳都嘩嘩聲咁正啊！又算賢仔識揀，揾到利奧酒店咁好嘅地方。啊，個按摩浴缸唔錯噃，唔知邊度有得買翻個咧嚇？今日真係遇到個按摩高手啊！不知不覺我就攤到瞓着咗啦。喂，早晨。仲早晨，落嚟利奧美食坊度食晏啦。哦，好，我嚟。老婆，弊家伙！老婆啊，你天生麗質㗎嘛，自己上嚟游水唔嗌我都得嘅，擔心死人啦。我見你咁好瞓，費事嘈住你啊嘛。係啦，阿叻哥啊，揾我哋食晏啊，不如翻落去啦，好嘛？行啦。喂，叻哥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。唔緊要，呢度環球自助餐啊，好多嘢食噶，你要食勻晒，即係要走幾轉先得啊！快啲去攞。好啊，行啦。咁多嘢食，餐餐係咁就肥仔咯。好嘢，生蠔魚生我中意食嘅嘢都有齊晒，今次要添幾多都得啦。夠皮啊嘛？唉，好飽。我埋單啦。誒，呢餐等我埋。嚇？你哋做 SPA 嘅時候咧，我又瞓唔着啦，但我又好好運喎。哦，我老婆啊，真係犀利到嘩嘩一聲嘅。哇！呢次你哋真係又食又拎啦。見我哋玩得咁開心，第日嚟澳門一定知道嚟利奧酒店吃喝玩樂一條龍啦！你哋仲嚟唔嚟？直情唔想走啊！咁啊，一於留低玩夠食夠先走啦！一齊嚟啦！澳門利奧酒店集娛樂美食於一身，熱愛享受，放懷輕鬆。訂房熱線：香港電話852-2517-3826，澳門電話853-718-718。一齊嚟啦！